今日咧嚟到荔枝角嘅 D2咧，就食呢個咧阿木台灣麵啊。咁啊未嚟過，一陣間咧我就叫一啲嘢食咧就 share，咁啊一陣間俾大家睇。呢個咧就係黃金泡菜啊，係一啲咧應該係椰菜啊，加啲咧黃色唔知乜嘢嚟嘅咧，唔知咩？OK。呢個係滷肉飯啊，咁咧就好似同平時嘅 presentation 有啲唔同，咁啊有隻蛋喺度，隻蛋好似咧壓過咁樣嘅，唔係圓形。OK，應該都好味嘅。仲有呢個咧就係台灣腸嘅滷肉飯 set，咁呢個咧就幾廿蚊嘅啫，有一啲配菜啦，同埋呢個飯咧就細咗啲嘅，正常一個人 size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食嘅台灣香腸，因為咧食得好安心。有咧就係呢個鹽酥雞啊，一條條咁樣。咁啊，鹽酥雞係咪真係炸雞啊？啊，咁今日咧就見到咁多嘢食啦。哇！呢度啲台灣菜咧，當然好台灣啦，啲味道咧就好台灣啦。同埋咧，覺得呢個價格咧，好似咧觀塘一間台灣店咁樣，可能大家台灣店都係咁樣啦。咁呢度啲人咧都好 nice 啦，冇得講，台灣人都係咁樣。但係呢個當然啦，呢度啲 waiter 咧係香港人嚟嘅，咁個 culture 嘅影響啩。